嗰時啦，咁就啱啱係嗰時Covid 開始嗰時啦，咁開頭我就戴住口罩，跟住嗰幾個月我就開始有啲咳。我都好似嗰啲劇集佢走埋嚟叫我，你要有心理準備。你坐低先。係啦，但係咧你叫屋企人嚟陪你。因為嗰時冇得探病啊，但係佢都話可以叫醫生，唔係可以叫屋企人過嚟即係講多次。竟然真係有一個罕有基因就係RET 啦 RET 咁樣。咁 RET 嗰陣時就因為太罕有同埋比較新啊，咁嗰陣時啱啱就喺美國有一隻新藥就啱啱即係嗰啲叫快速批咗，我淨都唔到全身，我淨好似抽晒筋咁，我舉唔起隻手，攞唔起任何嘢啊，口爛晒啦，所有嘢啦，基本上我諗，所以嗰陣時醫生都以為我個副作用太勁咁。即係對於一啲年輕嘅朋友仔，佢哋好似你咁咧，即係年輕嘅時候對音樂好有熱誠，但係又驚養到自己或者養到家，你有咩 idea？歡迎嚟到 Miri 飯局。Hello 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嚟 Life Hacker Miri 嘅 channel。今日咧有個新朋友，係啦，可能大家已經識佢㗎啦，因為咧其實喺呢個音樂界咧。呢位朋友咧係好出名嘅，可能見過啊，見佢揸住支吉他，同啲歌手一齊咧表演嘅。咁啊，介紹呢位朋友 Tarifa。大家好，大家好。真係好彩啊！咁啱咧，佢就喺新加坡度有個演出。今日咧其實點樣請佢嚟咧？我好彩就通過一啲唔同嘅朋友啦，玩音樂嘅朋友啦，同埋一個叫肺癌嘅群組咧係識到佢嘅，係啦。咁啊 Tarifa 咧就係即係幾年前係確診肺癌啦，係咪啊？3年幾啦，3年。3年，咁其實同時期嘅就係我媽咪咧，都係喺3年幾之前咧就係確診肺癌4期嘅。你確診嗰時都係4期咯，係啊，咁咧所以就通過因為同病相憐啦，咁啊識咗佢，咁就我咧就係作為一個 full time 嘅照顧者，咁佢咧就係一個 full time 嘅戰士。所以咧，今日就想大家咧，即係傾下關於音樂，關於抗病，關於照顧身體，同埋咧一啲同埋希望即係有機會咧，同阿 Tarifa 咧夾 band 啊我好幸運同我玩音樂嘅。我2020年嗰時啦，咁就啱啱係嗰時Covid 開始嗰時啦，咁開頭我就戴住口罩，跟住嗰幾個月我就開始有啲咳，咁啊好輕微嘅咳。跟住就不以為意啦，但係慢慢個咳都唔走咧，咁之後就開始行樓梯都開始氣促，咁就最尾就去咗照 X 光咧，咁姑娘就話哇好大笪喎咁樣，跟住就叫我攞住個 X 光直接行去入醫院 check 啦，跟住驗咗一系列嘅嘢，打咗2個 cycle 嘅抗生素，再去 check 都冇改善，咁就要做一個 CT scan，咁就之後就確診咗肺癌啦，咁嗰時個醫生都係喺我都好似嗰啲劇集佢走埋嚟叫我，你要有心理準備。你坐低先。係啦，但係咧你叫屋企人嚟陪你。因為嗰時冇得探病啊，但係佢都話可以叫醫生，唔係可以叫屋企人過嚟即係講多次咁樣即係。咁嗰陣時就確診咗啦，亦都佢話都99%係惡性，因為我諗佢有睇到嘅，好似一隻蟹咁啊。係啦，咁然之後就輾轉見咗幾位醫生啦，咁樣就開始咗，首先就開始咗化療，同埋免疫治療，因為當時咧我就揾唔到，即係做 fish test 嗰時就揾唔到常見嗰幾隻，即係常見嗰幾隻唔中啦，一模一樣。但我 PD-1 咧就 PD-L1 佢就80。咁好高嘅 PD-L1，因為其實基本上高於50就已經好有效嘅，咁所以其中一位醫生都叫我可以化療加免疫都行㗎啦。咁我見到2位醫生，咁2位都係咁嘅 approach 啦。咁同時間因為我嗰時有好朋友啦，都係對於做 testing 好熟嘅，咁佢就同我講咗話即係 NGS 呢樣嘢 Next Generation Sequencing 呢一個 test 就可以去驗埋一啲比較罕有嘅標靶碘。攞去美國係咪？攞咗去美國。其實當時我就喺 Foundation One 係一個啦，另外就係 OnCloud Lab 就係喺香港嘅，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咁
好嘅公司都，所以我就喺香港做咗一個。咁嗰時就邊做邊化療免疫啦，因為其實都個情況都唔容許我再等多3個禮拜，因為其實嗰陣時都散咗出淋巴，我又好好彩嘅，其他器官就同埋個腦都未有，咁即係不幸之中嘅大幸啦。咁樣做咗劑化療之後翻到嚟，竟然真係有一個罕有基因就係RET 啦 RET 咁樣。咁 RET 嗰陣時就因為太罕有同埋比較新啊，咁嗰陣時啱啱就喺美國有一隻新藥就啱啱即係嗰啲叫快速批咗，就未完全係 official 嘅。咁但係香港嗰時就未有呢隻藥啦。咁但係我就輾轉之間咧就有個朋友過咗命啦，就介紹咗位肺癌嘅權威，咁亦都咁啱係佢哋中大呢位好出名嘅教授啦，醫生係。咁真係好幸運啦嗰時嗰陣，咁然後又咁啱嗰啲隻基因就有一隻新藥，就係一個臨床，即係中大威爾斯嗰邊就有一個臨床 program，然後我又咁啱可以過到嗰啲即係嗰啲 test 啊，或者入到去用嗰隻藥，咁就基本上就係嗰個轉捩點啦。因為開頭嗰時就發燒得好勁，因為都燒到下下都燒到40度咁樣。一用藥就發燒啦。冇錯，因為頭一個禮拜冇嘅，但係當啲藥力去到某咁上下咧，就真係發燒啦。咁之後咧就無論停完食減劑量食都即刻燒到40，咁即係冇得食落去就係。然之後就好多啲手都出啲嘢係咪？唔係啊，我淨係喐唔到全身，我淨係好似抽晒筋咁，我舉唔起隻手，攞唔起任何嘢啊，口爛晒啦，所有嘢啦，基本上我諗，所以嗰陣時醫生都以為我個副作用太勁，咁及後1年後先發覺原來其實係因為我之前用嘅 Keytruda 一隻免疫治療，再轉咗做標靶咧，應該就有啲都觀察到有啲病人係因為咁樣轉而有一個好猛烈嘅反應咁但係其實慢慢都會退嘅，咁就唔係因為隻藥同我嘅副作用，咁即係慢慢。適應咗啦叫做，咁之後就完全冇副作用啦，咁就一路咁食到而家。係，我媽咪咧同你好唔同嚇，即係開頭一樣啦，即係確診嘅時候，咁但係咧佢係抽咗組織之後咧，佢係驗唔到嗰幾隻主要基因啦，咁亦都係攞咗去美國 Foundation One 嗰度 check 啦，咁啊都係 check 唔到啲有 trial 嘅基因突變嘅，咁所以佢一路咧都係打3年化療。咁你咧就同埋你係 PD-L1 係好高啦，我媽咪係 PD-L1 係低過1嘅，所以佢亦都係冇用嘅。咁所以咧即係你好彩，有啲人咧話咧 Keytruda 咧即係嗰個免疫治療咧打咗落去之後咧個身體有反應咧係嗰個效果好嘅原因。係，我都聽過副作用好，副作用大先係好嘅，意思有用。係啊，唔知啦呢個 myth 嚟嘅。係啊，咁我好開心你而家過3年，即係。嗰啲副作用都 manage 得好好啦。冇副作用嘅，係啊，即係自從係一開頭嗰陣就之後係我唯一係講嘢容易把聲會沙咯，但係呢啲好 minor 嘅嘢，即係我完全影響唔到我。係啊，你彈吉他啦。係我唔唱歌㗎嘛。係啦，咁所以好彩，即係講咁啱就有隻基因，其實好神奇，因為其實 PD-L1 高，但係因為我有呢隻基因，其實所以個 tumor 係唔會 react to immunotherapy 嘅，其實係啊，所以我就開頭就入咗一個好容易中伏嘅位啦，因為醫生就好自然叫我做 Keytruda，但係如果我唔 check 咧，我一路 Keytruda 係唔會有效，大部分人都冇效。咁即係話你個朋友叫你去做 check 基因，check 到呢一隻，佢救咗你啦。基本上係。係啦，跟住你又咁啱。嗰個藥廠個時機同你啱啱對得上，其實講真咧，唔係你揾緊佢，係佢揾你，佢需要你多過你需要佢。互相成就啦，我就即係好感恩啦，即係有呢個藥咁樣。一開波一定係好震撼嘅，同埋我係一開始係唔識反應，我喊唔到嘅，因為啲反應會延遲啦。咁我翻到屋企都係望住個天花板，跟住都。即係咁搣自己係咪？已經係啦，係咪真嘅？咁呢啲係必經㗎啦，我覺得。但係我瞓醒一日，真嘅幾次扎，即係其實嗰幾晚係一路咁樣扎醒咁樣。咁我可能過咗1-2日就決定啦，俾多一日自己啦。跟住就係如果都唔係發夢咧，咁我就不如面對咗佢啦。咁要諗辦法點樣去處理，因為
即係傷心咗都要有一個限期啦，我覺得咁樣。咁我都就開始揾唔同嘅方法或者唔同嘅人去俾啲意見我，咁我睇下點樣行嗰條路。歡迎嚟到 Miri 飯局，係啊，因為咧阿 Tarifa 咧就好養生嘅，就同我講咧佢係食 Keto Diet 嘅，咁啊所以介紹我今日準備咗啲咩俾佢啦。呢個係黑木耳，呢個當然啊呢個 broccoli 啦、西蘭花啦，好高嘅 sulforaphane 就可以幫助抗癌啦。咁呢個咧呢個 protein 嚟嘅，呢個係叫豆乾，新加坡豆乾幾好食嘅。呢個咧其實係魚嘅蛋。啊！呢啲就係雞啦，跟住呢個咧係我屋企種㗎嚇，俾大家睇下有乜嘢？有啊呢啲 nuts 種唔到啦，呢個係 basil 啦，呢個係生菜啦，個底應該係有啲甘藍。你身邊嘅屋企人啊、朋友啊嚇，佢哋都經歷咗唔少嘢啦。咁有冇同佢哋即係傾下佢哋嘅情況係點啊？即係當時我爸咧就好冷靜咁樣處理，即係佢都係好務實咁樣，可以有咩可以做到啊咁。我媽咪就 feel 到佢強忍情緒啦咁樣，咁都係咁咯。咁我又好彩，當時我爸爸又開餐廳，有一個 partner 係一個越南嘅家庭。咁嗰個其中一個女士啦、姐姐啦就好義務過嚟照顧我。我哋都即係覺得好神奇，佢日日過嚟攞啲餸啊，幫手煮啊。因為我時要做一次化療就要食好多唔同嘅嘢，但係又冇乜胃口嘅，咁所以佢就做咗好多唔同嘅嘢俾我啦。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嘅菜式咁樣。癌症嘅朋友咧，就係要好小心飲食嘅，真係。咁所以即係盡量係少糖啦，少糖少油。但係咧油咧就要用啲好嘅油，即係抗炎嘅油，即係譬如我哋成日講咧extra virgin olive oil，咁咧就係幫你係即係抗炎啊，即係你而家讀緊嗰啲啊。係啊。我用好多牛油果油啊而家。哦，係啊，我都有。其他油我啲果油咧，又好似某啲有 smoking point 又低啲，我唔係好熟，咁我唔理啦。牛油果油百搭。係啱啊，其實都係冇咁高溫煮食咯。係。咁你屋企人都 deal with 呢件事都好好喎，處理得好好。都算係相對冷靜咯。咁之後我個病穩定，我自己搬咗出嚟啦，我就嚟到平洲咯，而家住。平洲。OK。我想要啲，就想住海邊同埋空氣好啲嘅地方，咁我就喺嗰度。係啊。咁啊，好唔同嘅感覺，即刻好咗好多。平洲即係好靜喎，平時夜晚冇乜人。係啊，雖然我住嗰位係相對多遊客嘅，咁但係都係靜嘅，即係好叻啊！可以改變到你自己生活咯。因為嗰時點講咧，都去到嗰個人生嗰個咁嘅位咧，就想即刻過自己想要嘅生活。以前就會喺度諗做多幾年先啊嗰啲咧，其實冇完嘅。我發覺好多人咧。即係對錢嘅慾望係永遠都會有㗎嘛。咁但係當你有一個咁大嘅轉變，你真係可以放低好多嘢嗰時咧，就反而覺得成身鬆晒。當你確診嘅時候，即係確診肺癌咧，有冇曾經懷疑過？我做錯啲乜嘢啊？有啦，梗係嚇，即係點都會諗過有啲咩要改變啊。反而就唔係話怪責以前啦，因為嗰啲嘢我就。算啦，都改咗佢啦，你都改變唔到。反而就諗下有啲咩可以做，可能逐少咁樣去改變下你嘅身體啦。咁以前就飲酒啦，第一唔使諗都唔使諗啦，戒酒就我冇食煙嘅，反而咁但係就因為始終我嗰份工就都幾多時間喺啲空氣唔流通嘅地方做嘢，即係可能病房工廈。甚至 concert 嘅地方都係好多嗰啲有啲噴霧係咪啊？係啦，有煙機啊，咩即係又機關重重乜都有㗎嘛。同埋冇乜機會曬太陽應該。係啊。即係都係一個封閉空間度多個鐘頭喺度
做嘢嗰種。同埋會唔會好大壓力咧？即係份工。以前有啊，因為我同時間做緊自己公司嘅嘢，但係我又同時間即係我自己公司係藝術嘢啦。嗯。咁啊啱啱開始喎，咁啊同時間我又走流行嘅 tour，咁我做幾個 artist，咁啊仲其實最主要嗰時走緊啱啱走完 Karen Mock 個 tour，即係莫文蔚個 tour 就真係飛好多大陸城市。我諗我嗰2019年我飛咗15至20個城市，第一個年淨係佢個 concert。係。都未計其他人啦，咁所以同時間乜都想做咁樣咧。雖然 so call 好似叫發展得好好啦，感覺上，但係就玩死自己，我覺得有少少。可能太攰，同埋咧唔多唔少好多空氣污染嗬。點解我頭先問呢個問題咧？就係因為我媽咪都係收過唔少嘅人問佢同樣嘅問題，即係佢以前係有一個 business 嘅，有個餐廳，嗰個餐廳係有 live band，可以跳舞嘅。咁啲人就話因為你以前成日有夜生活好放縱，所以咧你就咁啦。咁其實佢係一個好即係愛錫自己同埋一個好正能量健康嘅人。咁所以有時咧，即係點解會有 cancer 咧？好難講嘅，即係你可能有嗰隻基因喺你個遺傳因子裏邊。咁有一次可能你咁啱抵抗力差咗，咁佢咪即係趁機發出嚟咯。咁一發不可收拾，即係唔係一定係因為你以前食得唔健康點樣樣。咁因為你而家好注意健康啊嘛。咁你有啲咩tips 啊？即係關於譬如你平時有冇食啲咩 supplement 啊？有咩運動啊？注意飲食係點樣啊？supplement 好簡單嘅，我淨係食少少益生菌，我都冇特別研究添其實。有綠茶素啊，咁就冇乜特別，即係都食唔食都冇乜所謂嗰啲反而我覺得。係。有咩好介紹？薑黃咯。薑黃我有煮飯咯，即係攞嚟醃肉薯啊，係咯。西蘭花啦。係啦，都係蒜頭咯，好多蒜頭係咯，嗰啲咯。但係我唔係特別，我都慢慢睇下不過。但係我覺得因為其實主要係做 yoga 係特別幫到我嘅，因為我以前係一個非常之唔 flexible 嘅人，而家都係。但係做 yoga 呢樣嘢係令到我情緒好咗好多嘅一樣嘢啦，咁所以我就 keep 住有做，係啦，呢樣嘢我覺得係最勁嘅，真係。所以我都覺得係即係我覺得要轉念啊！我就成日話，即係病嗰時你一定覺得自己係全世界最不幸嘅個人㗎嘛。咁但係我嗰時即係唔係話而家馬後炮我先咁講，因為我嗰個 moment 我就要諗一個方法去欣賞呢件事，即係我真係諗一個好處，然後 focus 喺嗰度咁所以嗰陣時就話呢個病究竟可以教到啲乜嘢咧？咁我就喺嗰個位度慢慢去轉變自己嘅諗法。咁所有嘅嘢都係因為咁而開始變化。咁我開始食藥嗰時就話每3個月，因為每3個月照一次肺啊嘛。咁我就改變一個習慣，因為我唔想一次過改變。因為如果萬一我身體有啲咩唔啱咧，我唔知邊隻，即係我究竟係唔應該做 yoga 定係唔應該打坐啊，定係唔應該 keto 咧？咁所以我就3個月先轉一樣咯。咁我就觀察自己嘅身體嘅變化。真係 work 啦，咁我先繼續落去。即係譬如 keto，開頭我食，究竟我係咪會適應咧？究竟我會唔會暴瘦啊？咁好多呢啲問題，咁我就慢慢試咯。咁然之後發覺，我好精神。我食完之後1個月，即係我係發覺，我真係好精神，可以即係冇咗嗰種攰嘅感覺。因為我發覺係嗰個胰島素嗰樣嘢冇咗嘛，即係嗰個 insulin spike 嗰樣嘢。咁我就原來腸胃好咗咯，咁所以我就覺得可能我呢樣嘢係適合咁樣咯。咁我就慢慢去咁樣去轉變自己，咁自己情緒就一路咁樣好咯。所以我覺得個病開頭個情緒一定係差嘅，但係你究竟可以有啲咩可以去實質去做而去改變樣嘢咯？因為你好難諗通嘅，冇得諗通嘅，你唔可以坐喺度諗通自己，你一定要去揾啲嘢做咯。我自己就係咁睇，咁所以試一啲嘢，然後嗰個 work 嘅你就慢慢去改變咯。想保持健康咧，就真係要食啲抗炎嘅嘢。抗炎係。係啦。我發覺都即係我改變咗食嘢之後咧，其實因為我以前腸胃好差啊。改變咗之後咧，我腸胃完全好咗100倍有啲少，即係完全冇咗嗰種我以前係有時想去大便咧，係會即刻要去嗰啲。即係我唔會有一個。即係你而家健康嘅人嚟講，你有個定期有個時間，就算唔係，你會大概 feel 到慢慢累積緊，你唔會好突然之間要急住去㗎嘛。咁我以前就係長期處於呢個狀況，咁但係我又長期唔理佢喎。
咁但係改變咗之後就好明顯，呢個係好明顯嘅改變啦，真係舒服晒。我最近睇咗個 report 咧，就係即係當然喺我個 channel，我成日都講咧，關於呢一個腸裏邊係人嘅主要嘅免疫細胞嘅地方啦。咁咧同埋咧腸咧同個腦咧係有關係嘅。人嘅第二個大腦啊嘛，而家係啊，咁如果你個腦咧係成日都處於好 hyper 啊、好緊張嘅情況咧，亦都會影響你個腸好容易敏感啊，好容易肚屙啊。咁但係調翻轉咧，如果你個腸係有一啲叫做即係容易一係屙一係唔屙咁樣嘅情況咧，即係唔係好 regular 咧，咁啊可能同嗰個腸黏膜咧過薄係有關係，咁啊同飲食係有關係。我講下我呢3年照顧我屋企人咧。嗱，首先佢同你嘅 case 唔一樣咧，佢係唔可以，佢係冇標靶藥啦，所以佢只可以打化療啦。咁大家都知道咧，打化療咧個結果就係會個人好弱啊，腸胃唔好啦，同埋會有 depression 嘅。咁另外咧就係即係打到最尾咧，個人咧已經變得太弱啦，即係就會有bacterial infection，即係個身體裏邊咧俾啲細菌打敗。咁樣嘢都發生過，入院做手術都做咗幾次啊，咁所以咧，即係都講翻轉頭咧，點解我會做呢一個Life Hacker Miri 嘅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就因為我阿媽咧啟發咗我，就係其實有好多人咧係經過緊cancer 呢件事嘅，即係面對嘅情況咧心情啊，同埋咧佢哋需要嘅照顧咧，好多時候都係好類似嘅變咗咧，即係我照顧我媽咪有3年幾。咁由佢確診到打咗唔同嘅化療，到佢身上面出現一啲好多嘅反應，同埋到而家咧係做緊舒緩治療啦。因為嗰啲治療已經係失效咧，就做緊舒緩治療。咁有好多要注意嘅嘢啦。咁我就喺我個 channel 嗰度咧就想分享嘅。咁有啲咩我覺得最幫到佢咧，就係你頭先講嘅 mindfulness 嘅嘢。你係做 yoga 啦，咁我媽咪咧嗰時佢係即係仲好有力嘅時候咧，咁佢就係做八段錦啊，做嗰啲氣功太極啊，耍太極，咁佢每朝喺太陽底下咧曬住太陽咁樣去做耍唔知幾多套嘅，咁可以保持佢肌肉力量，亦都係咧保持佢嗰個呼吸。咁另外咧就係嘢食咯，咁佢就自己咧就即係一開始確診咧就食嗰啲。嗱，有幾樣嘢啦，薑黃素啦、綠茶素啦、芹菜素啦、洋葱素啦，幾樣嘢咧，即係唔使話咩特別牌子或者邊一個醫師嗰度買嘅，咁你就即係食得落嘅時候就食咯，食唔落就冇所謂啦咁就另外咧就係我盡量咧每日都打水果汁蔬果汁俾佢，即係菜為主嘅，咁有機嘅菜為主啦，咁另外咧就係有時會燉啲肉汁俾佢啊，補下啲力嚇。咁每個禮拜咧就係食30種嘅蔬菜。你睇呢度幾多顏色？咁盡量都係有機。咁就原本一開始確診嘅時候咧，個醫生係話俾你聽係得18個月嘅啫。咁而家都就嚟第4年啦。咁維持到佢嗰個生活質量咯，即係 for 佢嘅情況，因為去咗肺膜，即係差唔多出咗嚟嘅。所以醫生就話，就算你做手術都冇用㗎啦咁通常咧4期癌症咧就係已經係即係會話定俾你聽，你寫遺囑啦咁樣㗎。我嗰時醫生都係開頭咯，即係佢哋都係類似啲咁嘅口問，即係咁你去翻話俾佢聽，我仲喺度啊喂。咁唔使，因為公立醫生同埋私家醫生佢哋講嘅嗰個有少少唔同嘅，我自己覺得。公立醫生佢哋會比較factual 啲嘅所有嘢，即係佢唔會俾一個 false hope 你嘅，係會冷冰冰啲。但係即係有好有唔好嘅，因為私家醫生有時咧，佢哋可能會機會唔大都會俾一個希望你去醫啊嘛。因為我諗即係本身可能有少少唔同嘅因為公立醫院嘅資源係盡量要最大化運用俾一啲有需要嘅病人。咁而私家醫院就係可能你俾得起錢咪俾你醫咯，就係咁。我諗個動機唔同，所以你聽嗰時都要識。我慢慢學識就係你要識點樣聽你講，係咁。同埋公立醫生你要直主動問佢，即係主動問佢我聽講有呢個test，我可唔可以做？因為你唔講，佢未必會講俾你聽。係啊，即係咁我諗。而家就係會分享俾一啲可能新變性病人嘅人啦。係啊，好好啊！我見你喺 YouTube 有啲 channel 你都分享。見私家醫生都唔係貴嘅，
咁所以喺嗰啲位幾千蚊去有一個唔同嘅意見，我覺得都係點都值得嘅。你醫一醫都唔知幾多萬蚊啦，咁你點解唔嘥多幾千蚊去問多個 opinion 咧先咧？同埋做 NGS 咯，我覺得一定要做咯。你只要有 cancer，邊一種 cancer 都好，有機會做 NGS 抽組織啦，我都建議做。因為有啲藥咧，真係如果係好似你咁啦，對啱咗咧，或者佢係 clinical trial 做緊咧，甚至係免費都有可能。而家藥廠去 sponsor 你，同埋係反應幾好係咪？即係已經3年啦，仲可以同我傾偈，仲可以今晚聽日去表演。所以如果你哋係即係屋企人係有 cancer，唔係好知道應該點做咧，即刻就攞組織去做 NGS。因為其實我哋嗰時啱啱確診嘅時候咧，佢只係同我哋 check 咗3隻大腦嘅啫。EGFR、ALK 咧就真係最想要嘅，好地獄咁講啊！即係嗰 ALK 係咩？佢哋叫鑽石基因啊嘛。唔係喎，ALK 好容易上腦嘅喎。新嗰隻藥都擋到㗎。哦，10年啦 ，EGFR 都可以10年㗎。EGFR 聽講就5、6年係嘛？我唔知唔熟。但係佢一路有新一代。當然啦，其實我都想講而家呢10年內應該會好發展得好勁，即係 cancer，因為尤其是 Covid。因為本身我哋疫苗 mRNA 其實個 technique 係攞嚟整 cancer 㗎嘛，咁亦都因為Covid 而 speed up 咗呢個研究好多，咁所以而家就會即係其實真係要有希望啦，因為可能過多5至10年，其實呢啲嘢其實都可能唔係一啲咁嚴重嘅嘢，亦都開始有個趨勢啦。你睇我而家3年，咁所以都係我哋而家係要同時間競爭咯，係。係啊。係啊，同埋你呢個藥食咗3年，應該繼續可以食落去啦。再唔係又有第2代，咁你就10年之後，我哋又可以。你等我啲 jazz 咧，我學，跟住你等埋我啊！我同你夾 band，我嘅希望，我睇住我媽嘅情況咧，有高有低嘅。通常對於啲癌症嘅朋友嚟講咧，佢哋係有好多關要過啊，譬如有一隻藥抗藥啦，佢就要轉新嘅藥，嗰一關咧係好難過嘅，因為你原本你已經熟悉咗一隻藥咧，你去轉可能有啲咩副作用啊，有唔適應啊咁樣，亦都係有好開心嘅時候，譬如有好轉啦，或者係有啲唔舒服嘅情況改善咗，呢啲嘅即係你個情緒向上升啦。但係亦都有好多好沉底嘅時候，譬如係你抗咗藥啦，原來後邊嗰隻藥仲難頂過而家呢隻藥喎。另外咧就係可能身體係出現啲好緊急嘅情況啊。咁呢啲我屋企人都經過過。咁我覺得你好好啊，你好叻咧，即係諗到係個癌症可以俾你學到啲咩？我都諗都未諗過可以俾即係學到啲乜嘢。對於我都享受翻自己人生咯，至少享受而家咯。係我成日同屋企人講，即係話你而家呢個 moment 咧，係你餘下人生咧嘅 moment，可能係最好嘅，你唔知嘅。所以如果你唔 enjoy 緊你而家呢個 moment 咧，可能下一個 moment 你 enjoy 唔到㗎啦，已經係啊。咁即係當然呢個悲觀嘅諗法啦。咁但係就即係既然上天俾咗呢個時間俾你，就應該好好利用佢，唔好嘥咗佢啦。冇嘥咗佢。up and down 嗰樣嘢好明啊！即係嗰時可能我捱到一路好似冇希望咁樣嘅，其實。然之後突然之間揾到呢個基因啦，都有呢隻新藥用啦。係。咁我就一個好大嘅希望啦。咁一食嗰陣時，點知就身體負荷唔到喎。咁就去到一個好邊緣性，就係嗰晚再發燒就。醫生都話冇要 call off，因為我已經入咗2次院，第3次都即係證明隻藥唔得。咁嗰時就呢個係一個我好記得嗰晚啦，因為之後我音樂上嘅創作就圍繞嗰一晚嘅成件事去寫咗成個專輯啦，最近就係因為嗰陣時賣廣告先，你個專輯喺邊度可以有得 download 啊？而家各大 streaming 都有得聽嘅，日出揾我個名係啊，而實體搞緊，其實啱啱印好咗喺我 partner 度。咁啊，應該嚟緊都會有可以賣嘅啦，係啦。跟住去到某啲位咧，我覺得其實係有啲嘢抉擇你要做嘅。其實我自己而家先敢講出嚟，因為當時唔敢講俾醫生聽，就係話我去到嗰一晚，我燒到一個點，其實我都唔肯入醫院嘅。咁有少少話搏命嗰種感覺，嗰種感覺。咁真係俾我搏到，即係去到39點幾嗰陣時，嗰一次就真係
冇再燒上去，我就再食翻隻藥嗰陣時就冇咗呢個反應咯。嗯。咁都係真係爭一線㗎啦，我就覺得嗰一晚我係好辛苦，好辛苦。我同我老豆，佢嗰時係我最記得係佢擺嗰啲濕毛巾喺個額頭咧，係會5分鐘變乾毛巾嗰啲，係好誇張，即係出煙咁滯。跟住即係都唔肯去醫院咯嗰時，因為覺得入咗醫院呢次咧，其實就代表我冇得再食呢隻藥，咁啊代表即係其實都冇希望。嗯。係啦，即係某啲位我自己都做咗啲，我都唔賭博都幾大，我自己覺得係。嗯。係有啲想去 pursue 呢個音樂作為佢自己嘅 career。係啊，你有咩介紹？有咩 tips 啊？有咩 tips？首先係咪？我覺得最緊要你係咪真係好中意音樂先咯？定係你想純粹玩下？我覺得兩個心態好唔同嘅。因為你真係好中意音樂，中意到你淨係想做音樂嘅話，你先至可以去先至抵消咗翻你所有其他嘅一啲嘢啦。即係可能你會揾唔到咁多錢啊，或者可能你會失去咗某啲其他嘢，可能唔知咁講。咁如果你計條數都係好中意嘅，咁你咪 go for it 咯。因為 at the end 其實你就算你冇咁多錢，但係你每日係好開心嘅。但係喺我唔同嘅年齡層，我係實有唔同嘅答案嘅。即係因為我經過做過好多嘢，我首先係我係去德州讀書啦，讀完之後我就去咗紐約度自己去即係發展自己啦。咁嗰時就真係我需要做好多教學嘅嘢，但係唔係教嗰啲咩大學，係教啲細路仔，即係彈吉他嗰啲班咁樣。咁所以嗰時嘅生活係辛苦嘅，真係可能要教一個禮拜教5至6日先啱啱好維持到個生活，即係冇錢儲咁樣。咁而你同時間都仲係 pursue 緊自己啲音樂事業，其實都難嘅，因為唔好夠資金啦，想錄碟都唔好夠錢啦嗰啲。咁捱過咗之後咧，慢慢就我亦都試過去做，即係 pick up 到一啲比較大啲嘅 performance 嘅 job 啦，即係可能啲jazz so call 或者係一啲甚至係啲流行嘅嘢，咁點可以做到 full time musician 啦？咁呢個係一個 phrase。咁然之後我就成立咗自己嘅一個公司啦，就專係接一啲funding去做嘢嘅，即係去推廣藝術啊咁。然之後到最後啦，咁我都病埋啦，連呢樣嘢都冇咧，咁我都亦都 explore 咗其他唔同嘅即係一啲收入嘅來源啦。可能我會做一啲唔同 referee 嘅嘢 project 啊。我諗其實個 openness 係好大嘅，做音樂有一樣嘢冇變就係我都係玩音樂，真係玩音樂啦。即係音樂真係一個 hobby 咯，仲係一個，所以睇下你有幾中意做呢樣嘢咯。咁我覺得唔使特別介意其他，即係揾唔揾到錢咯嗰啲。幾廿年前咧，即係我都係有諗過係做歌手嘅，我真係好中意音樂嘅。咁咧就係有唱片公司同埋經理人咧，就係有幫我傾嘅。咁但係咧嗰時佢哋話：你又唔係好上鏡啊，好似你呢啲人大把啦。即係好 discouraging 啊！跟住你不如讀大學啦，唔好搞呢啲啊，唔啱你嘅咁樣。咁佢就咁結果咧我就冇去 pursue 嘅。係啊，你呢個情況係點咧？即係你幾時知道自己要終身係玩音樂？我細個學琴，雖然我都唔係好中意嘅，但係去到中學嗰陣時聽啲英倫嘢啦，就想彈下吉他咁樣。咁玩吉他嘅話都好開心。即係好 liberate 嘅件事，我覺得，因為吉他係一件感覺上係一件好奔放嘅一個樂器啦。即係然後玩玩下就開始聽 jazz 咁，就知道有個 concept 叫做即興啦，即興演奏。咁啊真係可以喺個空間度，你中意彈咩都得嘅。咁彈得好唔好聽一件事啊。咁但係呢樣嘢我覺得好 fascinating 啊，即係點可以做到？咁我就好想學呢樣嘢，好想做到呢樣嘢啦。咁我就沉浸入去，咁喺度學。但係學下發覺唔得，因為嗰時香港都好少嘅，真係好少呢啲嘅機會。但係我發覺如果學呢樣嘢一定要去美國，咁我就
去咗美國讀呢樣嘢咯。好叻啊！你好有自信咯，即係首先你要唔識死，相信，唔識驚啫。係你要相信自己可以做到先啦。即係就算咧有人話俾我聽，你可以去邊度讀書，但我嗰陣時覺得唔係好安全，即係唔係一個 safe 嘅 career choice。所以我最尾我都係即係讀啲最安全嘅，去咗港大讀 BBA，即係超級安全嚇，一定會畢業一定都會揾到工啩咁樣。但係如果做藝術人咧，即係驚冇飯食啊嘛。係，都真係會冇飯食。我都試過冇飯食。而家有飯食。唔係，而家唔食飯嘅。而家本身我個人係真係好唔怕 take risk 嘅，即係我係唔識驚嗰種人嚟嘅，即係我係覺得冇乜所謂嘅，同埋我唔係好介意去捱窮，所以就還好。亦都可能因為咁食到病咗，可能食啲係即係可能我食啲唔健康嘅嘢。年青嗰陣時真係唔係太識照顧自己嚇，因為都想慳錢，可能就咁我諗翻轉頭，其實我都有啲後悔呢樣嘢，即係我應該對自己好啲嘅，同埋個行業本身就都需要你去 social 嘅，尤其是你未出名嗰陣時，咁所以我就經常都要出去，咁出去都要飲下嘢都要消費啦。咁所以個生活嘅始終個生理同埋心理上都唔係太過平衡嘅，邊個廿幾歲就好似邊個廿幾歲已經可以咁樣先？咁只不過諗翻轉頭就可能會，如果 if I could do it again 啊嗰樣嘢，但係都冇意思嘅咁，亦都因為咁我又可以有一個比較覺得睇落好似好精彩嘅人生啦嚇。係，有冇諗過你未來咧點樣規劃自己啊？冇諗啊，因為一日得一日嘅嘛，而家都係，所以我就冇咗諗未來，反而諗現在啦。即係我呢個 moment 想做啲乜嘢，我就唔諗我3年後想做啲咩，因為我覺得冇乜意思咁，所以個 mindset 唔同咗嚟嘅，就冇乜特別去理嗰啲即係 career 方面嘅諗法就少咗啦。雖然都會 keep 住做，但係都係建基於開心為主咯。即係咁，所以我就好多時都係俾翻時間自己咯，係咯。即係你講緊第時你老啲啊，係點樣？我希望老啲人，我老到都好喎。老到都我都好想老係啦。咁以前我就比較後生啲，我就可以 physically 走多啲 tour。咁但係而家身體唔同，因為我會轉其他方法做多啲策劃啊，或者係一啲甚至唔關 music 事嘅嘢我都會做。可能我呢一年我真係花咗極大時間，除咗我身體上嘅嘢，都係去研究一啲可能 AI 啊，去玩一啲比較 tech 啲嘅嘢咯。而家我真係 AI 音樂都唔係音樂，我淨係玩 AI 嘅佢，即係做乜都即係總之 keep with the trend 咯。而家我就喺度學好多嘢。咁然後因為咁，亦都因為咁，我其實最近啲 project 好多都係同啲藝術嘅科技有關去做，同一啲唔同嘅new media artist 去傾啊，都有呢咁嘅嘢。咁但係即係我覺得都係一個轉變咯，我唔係齋談咯，係而家係啊，因為真係冇能力再去不停咁樣走浮咯，而家係啊。係啊，即係開始可以食腦啊，唔係要食腦啊，唔係淨係 skill 啊。但係都有 risk 嘅腦轉移咁啊，食唔到腦。咁但係腦轉移就乜都唔使食㗎啦，可以食。係啊，腦轉移就食飯啊，食谷種。係啊，好啦，多謝晒你今日嘅分享。多謝你啊！我希望可以繼續咧同你玩下啲音樂。好啊。I waited till I saw the sun. Don't know why I didn't come. I left you by the house of fun. Don't know why I didn't come. I don't know why I didn't come. When I saw the break of day, wish that I could fly away instead of kneeling in the sand, catching teardrops in my hand. My heart is drenched in wine, but you've been on my mind.
would die in ecstasy, but I'll be a bag of bones, driving down the road alone. My heart is drenched in wine, but you'll be on my mind forever. Something has to make you run. Don't know why I didn't come. I feel as empty as a